阿姐唔使咁嬲啊嘛。我哋呢啲做 P.R. 嘅，晚晚都要陪客仔上床嘅啦。除咗你今次例外，同我躝啊！翠兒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叫你走啊！我咩有同我講大咗得唔得啊？聽啊！我愛你。你黐線咁樣，你放低佢啊！你傻咗！哎呀，支槍揞住人啊！